而家約咗幾個朋友嚟咧，食下午茶，順便咧俾啲飛我啲 friend 去嚟支持我，因為我咧年底有個演唱會啊。你好啊，我係 Peter 啊。而家咧嚟咗呢個地鐵站樓上咧嗰度咧買一杯咖啡飲提神，因為今日咧要好多地方要去辦，要辦到夜晚黑起碼10點啊。因為除咗要去見朋友啦，咁另外咧夜晚黑要去約咗輝哥咧要去 rehearsal 啊，因為佢有一個月時間就有個演唱會嘅迷你，咁練好啲歌咯。而家咧就要嚟睇下神啦。今日雖然咧係得零下4度，但係因為有風啊，哇凍到不得了。我真係後悔着咗咁薄嘅褸，因為咧前幾日好熱啊。咁好啦，等間再影啲嘢俾你睇下啦。咁樣咧，佢呢度有好多煎炸嘢，但係咧唔識得啦，因為咧要唱歌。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呢個視頻嘅話咧，同你講咧就係喺加拿大嘅地鐵你可以食嘢同埋買嘢飲㗎，唔似香港或者其他啲食國家嘅地鐵好方便嘅。咁同埋嗰啲人咧都好有嗰個質素啦，即係唔會將啲垃圾周樹揼整到污糟邋遢嘅。當然咧，如果有啲人唔小心倒瀉杯咖啡啊，咁佢哋會咧通知佢撳個鐘通知嗰啲地鐵站，到時下一個站佢就會有人嚟清理嘅。咁佢哋都好有公德心㗎，會即刻咧就揾啲例如呢個紙巾啊，或者係紙啊咁鋪喺上面，即係俾人話呢度有水啊，驚滑親啊，唔錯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去都係買杯咖啡或者食啲係唔會有味道嘅嘢咯，即係怕影響人哋啊嘛。即係如果你話唔通買盒咖喱嘅餐擺入邊咧，成個車廂咪一陣味咯，係咪？咁飲咗杯咖啡精神咗，心理作用。而家約咗幾個朋友嚟咧，食下午茶，順便咧俾啲飛我啲 friend 去嚟支持我，因為我咧年底有個演唱會啊。一陣拖個凳俾阿 Amy。嗱，今日撞啱咧，呢度有新鮮嘅魚啦，海水魚啦。不過我成30年開始都唔買新鮮生嘅嘢嚟湯，以前細個就會揀新鮮嘅魚食嘅，喺屋企整嚟食，但係而家唔會啦。呢兩條好新鮮、好精神、好健康啦，但係唔想殺生啊！出去食人哋叫冇所謂啦，叫我自己去買條生嘅翻嚟殺咗佢咧就唔會啦而家。晏晝同幾個朋友食完嘢之後咧，辦咗少少事情，跟住咧嚟咗呢一個超級市場，喺嗰個Warden 同埋Still 嗰個角落頭嘅大肚華，咁咧就叫咗個甜品食咯，芋頭西米露咯。其實唔應該食咁甜嘅嘢啦，要唱歌，但係因為咧今日係 Platters 同埋咧。離開等間唱歌仲有1個鐘頭，咁我喺度食下嘢，休息一陣間先咯。咁到時咧食好就去嗰度噶啦，順便喺度先買少少啲零食。就係買咗呢一個芋頭西米露咯。我嘅細嘅太大份咧，唔得太甜。咁而家咧佢已經係差唔多成6點鬆啲啦，所以冇乜人噶啦。隔離左右都有啲吉位，大部分人買完嘢都返屋企食飯或者出街食啦，係咪？咁只有少部分嘅貪懶啊、方便啊咁自己喺度買嚟食咯。頭先俾你睇嗰個就我叫嘅椰汁芋頭椰汁西米露，大約係咧細嘅size 啦，連埋水我諗4個幾啦。咁我而家等佢凍咗先飲啦。今日咧係第3次去 rehearsal 㗎啦，其實咧已經3首歌都 OK 㗎啦，但因為我又比較認真啊，輝哥又比較認真，咁希望盡量做到最好啦，係咪？咁而家離開嗰個演唱嘅日子咧，仲係有1個月零3個禮拜，所以咧就好多時間練到佢好咯。頭先我講話咧，我有個演唱會咧，唔係呢個啊，係今年年底11月11號星期三
喺一間酒樓咀嚼金面嗰度咧，就開一個小型嘅演唱同埋同大家見面嘅音樂晚會啦，有餐食嘅。咁遲啲咧，我拍條片出嚟俾你睇咯。我已經將呢個長城呢個 poster 出咗嚟啦，已經咧擺咗喺我嗰個 YouTube 嘅 community 嗰度，你去睇下咯。有晒資料同埋訂飛喺邊度個號碼咁樣咯。咁你如果有時間又住喺Markham Unionville Scarborough 嘅朋友，嚟捧下場咯。全晚係樂隊伴奏嘅。咁又請到香港著名嘅貓王岑南寧做表演嘉賓啦。又有抽獎啦，又有魔術表演啦，會幾熱鬧嘅。咁嗰度嘅菜式咧，不嬲都有嗰個口碑嘅啦，唔差嘅。咁可以約埋啲朋友一齊嚟食餐飯，傾下偈，順便聽好歌。啱啱試咗去呢個芋頭西米露，哇！又係好甜好甜。而且佢已經係涼咗㗎啦。不過太甜啦，都係食少少算啦，因為咧驚三高啊。嗱，你睇下啦，而家係咪又唔係好多人，有啲台係吉咗出嚟嘅。咁嚟嘅都係單身㗎，即係兩夫妻㗎咁樣買餸順便懶，費事翻去煮啦，咁樣喺度食咯。好啦，等我飲完呢個甜品之後咧，就去買啲零食，跟住咧就要去嗰個 studio 嗰度 rehearsal 㗎啦。咁希望你喜歡今日呢個咁簡單咁短嘅視頻啦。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記住俾個 like，有咩問題留言啦。訂閱啦，訂閱唔使錢㗎，如果可以分享俾你朋友咯。好啦，下次見。而家咧就嚟咗嗰個 studio 啦，咁啱啱佢哋開始 set up 緊嗰個音響，check 緊嗰啲音響。